係，hello，大家好啊！草星相隔一段時間都冇錄影啦，亦都冇去為大家講述新年嘅事，真係好抱歉。係希望各位朋友多多原諒。咁我今年新年比較忙嘅，咁呢個係事實。咁今次就都要補翻啲我草星嘅一個節目，就係我是外星人。咁上一節都係提到關於呢個生命咁議題問題啦，咁就都仲記得上次係咩啊？韓國嘅空難啦，咁係有一家人嘅狗即係3代同堂，一家9口就已經喺空難裏邊罹難咗。咁呢個係一個事件啦嚇，咁都係講緊我哋嚟緊喺呢個地球裏邊，我哋人類咧，或者我哋自己本身咧，究竟我哋知唔知道我自己本喺度做乜嘢？咁今日咧講呢個節目之前咧，咁呢個係咩地方咧？咁我都介紹下啦。咁呢個咧就係大帽山嘅思樂園嘅營地嚟嘅。咁今晚咧我哋有大活動。咁大活動嘅過程裏邊咧，就當然有燒嘢食啦，有啲參加者啦，咁又我哋有房住啦，咁又有啲房啊。咁我就趁呢段空檔時間，我哋都打完邊爐啦，即係霎完咁樣。咁啊有啲朋友話燒下啦咁樣，咁就都好玩嘅咁樣。咁今次呢個位置咧，就都今晚就即係上天，即係大地都係為我哋做美啦。因為琴日仲落緊雨，咁今日就冇落雨啦。咁今晚就個天氣都非常之晴朗。唔算好凍啦，適中啦嚇，都係10零度咁樣，環境唔錯㗎呢度。咁我都建議大家有機會去參加。咁喺呢度咧都買下廣告啦。我哋未來喺我哋嘅活動裏邊咧，有啲關於呢度嘅中草藥嘅活動啦。咁有機會，如果係你睇翻思樂園嗰個 board 啦，都有介紹嘅。咁能唔能夠參加唔知道，咁你睇下報唔報到名咯嚇。咁我哋未來都係為香港推廣關於中草藥啊、中醫啊各方面嘅一啲宣傳啦、教育活動啦。OK， 廢話少講。咁我哋都係翻我哋同一個主題啦。咁我近期都聽到好多相關嘅信息嘅。咁嗰啲有啲外星人嘅信息啦，有啲唔同嘅一啲資料嘅爆料人士啦。咁所謂資料爆料人士就係話參加過一啲叫做星戰計劃。甚至乎一個叫做呢個火星嘅基地嘅計劃，包括埋呢個月球基地嘅計劃。咁呢個係咩回事咧？咁樣咁正因為咁咧，就我會發現一個問題就係話我哋人類處身喺呢度，究竟係代表咩角色咧？咁發現原來喺地底裏邊已經有地底人啦，地底裏邊有唔同嘅人種啦，有大家睇過蟻俠嗬，好犀利啊！唔係呢個蜘蛛俠，蟻俠就係咬人嘅兩角咯。OK， 咁咧就確實係有人證實咗係有呢啲咁嘅類人類，但係佢唔屬於人類，佢屬於係動物性嘅高智慧生物，我應該咁講。咁佢係喺地底裏邊有居住過嘅，咁甚至乎喺早期我哋地球嘅2000萬年前已經有人居住，咁呢個係證實咗有一啲類人類，好似我唔記得係非洲咁嘅樣，定係好似我哋中國人咁嘅樣啦，係嘛？咁可能係似我個樣外星人。咁咧就係喺2000萬年前已經喺度喺地球裏邊，即係話冰河時期佢已經出現緊㗎啦。咁呢啲係一啲參與一啲秘密計劃嘅人講。爆翻資料出嚟啦，咁我都睇過好多個唔同嘅一啲關於一啲科學書啦嚇，咁甚至乎有啲叫 channeling 嘅書啦，好似呢個Doris 嘅海南嘅一啲催眠嘅回溯啦，包括埋門羅嘅一啲記錄啦咁樣啦，咁門羅出體做過好多相關嘅記錄嘅唔同嘅一啲嘅活動啊，甚至乎佢出體見到啲乜嘢啦，外星人啦等等。咁近期咧，亦都係有啲關於譬如參與火星嘅項目嘅一啲外科嘅醫生，係喺呢個美國坐太空船飛到上去火星，甚至乎喺唔需要佢
佢哋直情唔需要坐太空船啦，直情喺呢個聽講啊，喺科羅拉多州啦、新澤西州啦等嘅地下基地裏邊咧，好大型嘅洞穴裏邊咧，佢哋已經有一個叫星際之門，就係穿越之門啦。佢只要掠到去下邊好幾公里嘅地方咧，有基地，咁佢進入一個星門之後咧，佢就可以通過星門咧，就去到呢個火星啦。咁呢個係佢哋爆料就係咁講啦。咁甚至乎咧，去到火星嘅時間咧，已經有德國嘅德國嘅早期德國人居住喺度。咁聽講早期德國人咧，早期嘅德國人已經係火星居住人口咧，大約2000萬嚇。係咪好多人驚呢啲數字？咁火星啲人居住啊，我哋仲講乜鬼嘢？屌就睇下飛射咩探索太空喎，探咩索太空啫？人哋已經住咗啦。咁你話係咪好滑稽啊？係咪一件好得意嘅事？咁包括埋美國而家 NASA 咧，所謂 NASA 嘅官方公佈嘅組織咧，呢個你大家見到呢一個咧，只係一個門面嘅功夫嘅組織。實際上仲有一間有一個機構咧，係屬於係神秘機構，咁係係負責係太空任務甚至乎喺美國裏邊咧有一班咧叫做心靈部隊即係遙視部隊。遙視部隊係點樣嘅咧？其實通過一個遙視即係話channeling，就係 channel 到譬如火星啊其他星系嘅嘢。咁甚至乎一啲組織啦，甚至乎我哋月球裏邊嘅部分嘅人咧，都會係有呢個基礎喺裏邊嘅。咁佢通過譬如遙視呢個唔係話咁簡單遙視嘅，咁佢揾呢啲叫通靈戰隊啊，佢俗稱叫做，就去揾佢哋之前咧去做咗好多測試嘅，究竟呢個人得唔得啊？做唔做到效果啊？之前做過，譬如我俾個坐標佢測試咗個坐標啱唔啱等等。咁喺呢個過程裏邊咧，佢係做晒相關嘅測試咧，先至去揾佢哋幫手去做相關嘅一啲遙視嘅工作，甚至乎招攬入去呢個太空軍裏邊。咁啊秘密組織啦，佢哋俗稱叫做。咁喺裏邊咧就係做一啲相關嘅一啲遙視工作啦，甚至乎一啲唔同嘅一啲嘅睇下其他國家又好，睇下火星啊，其他軍隊又好，都係通過遙視，唔需要即係 V 運啊，我哋叫做 V 運，好似阿星爺咁樣，我 V 運你啊咁樣，就有機會就揾到嘅地方。咁其實呢個心靈部隊已經唔係近期嘅事，已經喺70年代咧係發展緊嘅嘢。咁發展緊嘅嘢咧就係已經係做得係非常之成功嘅。咁而家更加犀利。咁遙視部隊咧唔係淨係美國有，蘇聯、中國、德國、日本都有嘅嚇。咁當然有其他國家都有，可能冇公開啦，我唔知道嚇。咁現有公開知道能夠理解嘅咧，就有嗰啲部分咯嚇。咁呢個係其中現有我聽到嘅資料啦、資訊啦。都要提翻個問題啦，大家都冇可能都忘記咗啦。就關我哋呢個香港飛碟學會嘅主席，咁喺對上1個月咧就已經係離開呢個地球啦。咁就可能佢個意識就要翻去佢個本源嗰度啦。咁阿 Moon 啦嚇，咁就4月好似係4月28號啊，我哋有個追思會嘅嚇。咁如果有機會就去參加啦。咁你想睇翻個資料就去翻 Facebook 揾翻呢個香港飛碟學會嘅官網睇睇佢嘅公佈係有嘅。咁係咯，咁呢個為咗香港喺呢個由1990幾唔記得90幾年啦嚇，就成立嘅一間飛碟學會到而家，咁都有相當長嘅歷史啦咁樣啦。咁佢都為香港喺呢個神秘學裏邊嚇做出唔少貢獻啦。你都揾過好多外國嘅一啲有關 UFO 研究嘅學者走過嚟啦，去幫我哋香港做一啲講座咁啊。我都曾經幫佢去參加啲講座啊，幫下手咁樣。咁其實就都好好玩嘅。咁如果你以一個角度，一個開放態度去認識自然系統，咁我哋呢個系統裏邊係咩咧？咁好似而家夜晚咁樣。咁夜晚係代表咩咧？咁其實夜晚點解我哋又要日出日落咧？咁煩啊，咁即係嘛？咁一次過咪得咯咁樣。咁我食完又要屙，屙完又要食，係咪先？你唔覺得好煩嘅咩？咁又要瞓覺啊，又要即係你發現一樣就係，其實我都成日提出一個問題就係，我哋喺度做乜嘢？我哋點解呢個係我咧？呢個點解唔係你咧？
點解係呢個係個草星或者甚至乎呢個係某軍呢個係 A 軍，咁點解會係你咧？咁你嚟呢度做乜嘢咧？咁其實我哋要知覺到我哋自己本身啦，係嚟呢度做乜嘢？其實呢個好重要。咁因為你唔係好似啲一般人咁同行屍走肉冇乜分別，就我長大咗就揾份好工，咁成家立室，咁可能成家立室，咁甚至乎可能就結婚生仔，朝日每一日咧就係食飯屙屎瞓覺，就係咁。咁係咪代表咗你嘅人生就係咁過咧？其實唔係嘅。其實有時我哋係被分化啦，我哋係被物質啦、環境因素啦，去遺失咗我哋尋求自己嘅本質嘅，我哋自己嘅本源嘅一個動力，甚至乎認知啦嚇。咁好多時就話美國咧曾經有一個學者寫過本書嘅，佢話意識的真諦啊。究竟意識係咩嚟嘅咧？咁意識係我哋住喺意識裏邊咧，定係意識住喺我哋裏邊咧？咁意識係無處不在，咁所以呢個意識咧，其實就講緊一樣嘢，就係我哋嘅靈、我哋嘅魂或者我哋嘅本體。咁草星好多幾集裏邊過去都講咗一樣嘢，就係話我哋要認識自己、了解自己。咁我哋要清楚知道我哋嘅呢個角色嘅身份。我哋點解選擇今日係我嚇？點解我哋選擇今日嘅工作啦、生活啦、伴侶啦甚至冇伴侶啦諸如此類啦都係一個我哋需要體驗，或者係上一世、上幾世我哋未曾體驗過經驗，要圓滿呢個經驗，所以今日再嚟到呢個次元世界裏邊去經驗我哋未完成嘅課題我應該咁樣講。等於阿 Moon 走咗都係，佢都係因為我完咗呢個階梯完咗呢個階梯啦，可能第一個另外一個階梯好似又玩 game 咁，玩遊戲咁打完A 級，跟住打 B 級打完打 C 級幾似嘅，按照而家嘅講法，坊間嘅講法都相似。咁所以都講緊一個問題，就係話其實現階段我睇咗咁多資料啦，好多爆料者都講咗一樣嘢，就話其實人類唔止咁簡單。我哋人類裏邊嘅 DNA 啦，甚至乎而家同喺美國裏邊同外星佢哋一個叫咩叫做逆向工程逆向工程所揾到嘅一啲外星嘅飛船啦，外星人嘅身體裏邊嘅衣服啦、皮膚啦等等，咁佢哋做咗好多相關嘅逆向工程。咁我發現個逆向工程裏邊咧，可以令我哋人體本身嚟講咧，可以超前，甚至乎科技啦各方面嘅，可能好似星球大戰咁，個手錶但係撳一下咁個投射出咗嚟啦，個投射就見到個同佢傾緊偈啦，唔係就好似我而家咁低，仲要攞住部相機、攞住部手機咁撳一撳啊，其實唔需要你嘅同埋耳機降噪咧，係早於喺70年前咧70年代咧，就原來都係外星科技。咁因為爆咗一啲資料同埋一啲封存咗個檔案攞出嚟睇翻啦。咁原來呢個都係當時期提供嘅，即係軍方用完之後提供民間用嘅嘢，其實好多嘅包括埋液晶體啦。咁遲啲就會可能會有一啲我哋相機唔使咁笨重啦，一塊玻璃搞掂啦。甚至乎真係喺個皮膚直有個皮膚度，好似呢個星球大戰嗰啲咁嘅場景嗰啲咁嘅相關嘅一啲科技技術啦咁其實係有嘅呢一樣嘢。咁甚至乎有啲佢哋講緊喺有個爆料者就話佢係一個軍隊連長嚟嘅。咁個咩連長咧？就唔係地球戰爭嘅連長，佢係喺呢個火星任務參與火星任務，去第二個星體裏邊去保護呢個銀河嘅一個連長。咁佢話佢而家啲武器咧就已經係唔係咩你射子彈嘅，佢哋係射光速，真係射光速，射一啲咧就係高能量離子槍。高能量，即係話嗰支槍打出去嘅時間咧，佢係離子嚟嘅，打出去咧係直情係一嚿熔岩嚟嘅，即係一個熔咗嘅鐵水咁打出去。咁當你打出去嘅，黐到個人嘅物件嘅身上咧，就會成個麻爆㗎，咁爆，咁係好恐怖。聽我哋講好恐怖。咁有呢啲咁嘅槍，甚至乎有一隻咧叫做磁性槍，磁性槍已經出咗啦，我見過美國都有但係就好笨重嘅，好笨重，因為佢靠好多線圈推動，咁裏邊有粒類似係鐵片，或者係一啲好似腸仔好細條嘅腸仔即係啲鉛筆咁樣嘅一啲鐵
咁啊通過嗰個線圈放電之後咧，就係將成嚿鐵咧就飛出去噶嘛。咁呢個係其中而家有人做緊嘅嘢。咁而好多高科技咧，其實都存在咗。其實只不過我哋話，我哋人類咧就其實某程度上嚟講係被分化。分化意思即係話我哋沉迷喺物質世界啦，好似而家個成個市場有出問題啦，經濟啦，甚至好多國家出問題啦。咁美國有關稅啊，各方面嘅嘢，好多各方面嘅情況發生緊。咁我哋呢個所謂經濟物質金融系統，其實我哋係被蒙騙喺裏邊。因為點解咧？佢吹捧我哋要追求呢個物質性金錢，成為一個最好嘅最富裕或者叫最有價值嘅一件物件。其實從某個角度上嚟講咧係唔啱嘅。咁因為喺我哋人類世界裏邊咧，除咗物質之外咧，我哋應該追求靈性啦，同埋各方面嘅提升啦。譬如我哋係唔應該有病嘅，我哋身體係唔應該有病。我哋身體係被我哋叫做嘅被植入啊，甚至乎被食物啦、DNA 啦分化咗而導致嘅一啲疾病出現，同埋我啲食物啦裏邊有問題啦，令到我哋個身體裏邊產生呢個炎症啦，炎症就會產生好多關節性嘅問題啦，身體嘅變老啦，頭髮變白啦，諸如此類嘅問題。咁呢啲正正係一啲好多叫陰霾論者啦，或者叫做甚至乎一啲唔同嘅國家所我哋炒出嚟嘅一啲對我哋人體裏邊添加咗一啲唔同嘅物件，咁甚至乎生 cancer 又好，甚至乎病變都好啦，都係因為食物同埋空氣環境啦，同埋我哋日用品啦、衣着啦，都係有其影響我哋而家人類發展嘅一個模式嘅。咁點解咁講咧？咁呢個係確實係有資料爆過出嚟咧，其實就係為咗要減低人類啦咁樣的其中一個因素。咁而正因為咁啦，咁有好多嘢咧包括埋上次即係我哋過去4年嘅疫情啦，其實都係為咗滅絕人口而出現嘅一個契機啦。我哋去警醒呢個，咁係咪咁樣而因此而我哋要面對呢個問題咧？就好講大家能唔能夠有一個覺知啦。我只能講覺知。咁點解咁講咧？咁有一套電影我唔記得個咩名嘅劇集嚟嘅，大概有好似佢有3輯嘅，3輯。咁有每一輯裏邊大概8集咁樣，係劇集美片嚟嘅，美國電影嚟嘅。咁佢講就係話我哋空間裏邊又可以有裂縫，我哋點樣喺呢個裂縫裏邊咧打開一道裂縫咧？我哋看見另外一個世界，或者叫另外一個平衡宇宙咧。咁而我哋而家處身呢一個地球呢個環境，甚至乎我哋而家香港呢個地方，成個地球嘅系統，不外乎成個太陽系，我哋只係一個泡影裏邊，一個叫做肥皂泡。我用番梘泡嚟形容啦，番梘泡形容佢，就我哋喺番梘泡裏邊。而喺我哋呢個太陽系以外咧，仲有另外一個更大嘅番梘泡包住我哋呢個番梘泡，而呢個我哋嘅番梘泡以外嗰個番梘泡咧係另外一個太陽系，或者叫行星，或者叫做太陽系，又係被番梘泡包住。咁咧喺呢個番梘泡，我哋呢個番梘泡以外第二個番梘泡咧，仲有一個第3個番梘泡，好 Q 多番梘泡，唔知點解。咁呢個係我所理解嘅現階段講緊嘅我哋呢個物質世界如何去理解我哋依家所見嘅一切意願。都係被植入，甚至乎呢個係投影出嚟嘅一個世界。咁呢個係當時我聽呢個題目嘅時間咧，我都幾沮喪。沮喪嘅原因就係話，喂，屌都係假嘅，都係你哋投影出嚟，都係植入我呢個大腦，我呢個神經，我呢個眼睛，我見到呢部相機、呢部手機、呢盞燈、呢個地方，原來都係露點緊嘅，即係俾人哋係植入緊嘅思維。咁我哋要學識如何打開喺呢個空間裏邊嘅裂縫去睇出去咧。咁呢個係正正我哋而家好多我哋叫靈性覺醒嘅人啦嚇，即係當然係真正嗰啲啦，唔係即係老吹嗰啲，係真係去知覺去打開，能唔能夠打開呢個裂縫？而呢個裂縫咧，正正係我哋需要去認知嘅地方。咁曾經前幾日前咧，我有個朋友咧問開我呢個問題，我話呢個地球裏邊有幾多人知覺呢樣嘢咧？我話俾你聽，即係我只係按照現有地球嘅人類總數嚟講咧，可能係0.001都冇
都冇，因為係極少數。咁正因為咁咧，草星今次其實都分享個資訊咧，都希望大家能夠知道多少咯。因為其實呢個都幾複雜嘅問題，同埋如果你當然知道而家呢一切都如熱泡影，咁最簡單嘅電影就係呢個 Matrix 22世紀殺人網絡。咁呢套戲就正正講緊我哋處身緊係一個虛幻嘅世界，我哋係有份創造呢個世界，我哋係創造緊我哋而家呢個環境，甚至乎我後邊呢支天線啊，呢啲天線啊，都係被創造出嚟。係啊，你係我哋人整噶嘛，係冇錯。但我哋嘅意願投射咗呢一個係天線，我哋賦予咗佢個天線呢個角色，等於我賦予咗我而家紅色呢件衫嘅角色，其實就係物質性嘅一個催化。物質性嘅催化咧係同能量有關嘅。當嗰個能量震動，個粒子在震動嘅時間咧，係符合嗰件物件嘅震動頻率，就會產生嗰件物件。呢個喺愛因斯坦裏邊其實就已經講咗呢番相關嘅一個物理性嘅震動嘅關係。咁正因為咁啦，你見到嘅樹木啦，好似草星就係負責去講好多植物啦，都係一個植物學家去研究植物啦，去探討好多植物嘅一個生長過程同埋嗰個基因性啦，同埋個突變性啦等等啦。咁其實呢個過程裏邊咧，都涉及到一個叫一個量子嘅關係，因為佢震動頻率嘅關係，震動頻率就係產生一個叫做物理性嘅震動。咁好似我哋玩開個磁性啦，特別磁石咁樣啦，磁石點解會有一個 S 啊，有個東啊，有個南啊，嗰個方向會黐埋咧咁樣？咁因為都係個磁性嘅問題，我哋係被賦予佢呢件磁性有一個唔同嘅取向方向，而導致佢有一個磁性兩極嘅關係。我哋物質界都係一樣嘅，物質界都一樣。點解喺呢個考古學裏邊咧，點解會用呢個碳14去做一啲叫連鑑推論咧？就其實因為每一件物質都有佢個衰變期，衰變期其實就係一個叫物質放射，就係一個放射嘅原理。因為所有電子咧，佢都係一個衰變期啦。咁衰變期咧，通常就係一半一半嘅，即係譬如我當佢係而家係10咁樣啦，佢嘅衰變期咧變就變咗5咧，咁跟住咧就一變25咧再斬。咁呢個原來喺莊子，睇下我冇記錯，喺莊子唔知邊個篇幅裏邊有講嘅。佢話一尺裏邊咧，你再將佢斬佢一半咧，再斬一半咧，就係等於嗰個衰變期。我唔記得咗，我睇翻資料先。咁咧，大家如果有睇開莊子嘅論述咧，可以大家去貼翻書嚟睇。咁原來古人都知道呢一樣嘢。咁而愛因斯坦又講緊咁巧，而家講緊19世紀初期啊，即係1980幾年至到1990幾年，愛因斯坦就講緊呢個相對論嘅問題，物理學上嘅問題。咁其實原來咧，一切嘅衰變咧都係有根據。正因為咁，而我哋發現呢一個世界裏邊，我哋究竟我哋處身呢個震動頻率，點解會有我哋嘅存在？我哋嘅存在嘅身體，我哋嘅細胞，我哋嘅病變，我哋嘅身體嘅變化，甚至乎，我哋嘅 BB 係大家喺做完愛就會產生咩啊？結合嘅精子啊，結合嘅一個生命，咁啊由一個粒好少嘅細胞形成一個生命，而呢個生命嘅周期咧都係螺旋式嘅。唔知點解，你大家睇翻你自己個 BB 由一粒孢子卵子咁慢慢轉變嘅時間，都好似一個動物咁嘅變化，咁好神奇嘅。咁我發現一樣嘢咧，喺植物裏邊咧都係一樣，咁甚至乎其他動物裏邊都係一樣。咁呢個係好得意嘅一個現象嚟嘅。咁因為我哋人類係有一個叫被動物化嘅身體，咁因為我哋裏邊有幾個組合，有動物啦，有意識啦，有呢個肉體啦等等。咁正因為咁咧，提出一個問題就係話，我哋人類比一般動物唔同嘅地方就係話，我哋有一個自由意志，我哋有選擇權利，我哋有意識。咁我哋好多時就話，我好多時有啲人唔理解，我而家有時可能唔知係講得太深定乜嘢啦，佢就話，唔係男人係女人㗎啦，唔係黑啊白㗎啦，唔係好啊壞啦。其實按照我哋所去理解呢樣嘢係冇錯嘅，但係問題喺呢個宇宙個角色裏邊咧，其實係唔存在黑白，唔存在男女，唔存在兩性關係或者叫兩者嘅關係嘅，因為宇宙裏邊係冇呢樣嘢嘅，冇呢個概念。
只係我哋呢個次元世界，我哋三次元嘅世界，通過所謂對錯、所謂黑白去分野一啲物件啦、事物啦、物質性。但係正確嚟講咧，我哋可以唔分嘢嘅。咁呢個喺古人已經講過㗎啦，係唔需要分嚇，唔需要分，唔需要分啊！點解你會咁犀利？點解你會咁靚？點解你叫靚嘅標準係乜嘢？咩叫靚咧？咁樣咁，所以就正因為咁咧，我哋好多時就係話，我哋究竟點樣去理解我哋呢個 body 嚇呢個問題啦。咁正因為咁咧，其實我想分享嘅一樣嘢就係大家試圖去冷靜下，俾少少時間諗一諗，我哋現有生命價值究竟點咧？今時今日個環境變化得咁犀利，香港又死得啦，係嘛？揾唔到食，個環境經濟咁啦。既然有咁多時間俾大家，都冇咩做㗎，可唔可以坐低度佢，諗諗佢，俾自己少少安靜嘅時間去思考一下，我哋生命究竟係除咗呢樣嘢之外，活着有冇其他嘢好玩咧？咁樣咁喺我自己嘅經驗上裏邊，我只係分享咗，我就好多嘢都可以同大家分享嘅。咁我有好多範疇，有好多嘢玩過，又做過啲研究，又做過好多行業，又睇過好多書啦，了解好多唔同嘅古靈精怪嘅嘢啦，神秘學啊、飛碟啊諸如此類嘅嘢。咁點解我裝咗咁多嘢？好似哇，你個腦咁犀利嘅，裝咁多嘢嘅，你即係我問你，你都答不到問題。咁其實唔係我叻。其實我都係一個知識，只話係容易記得少少，咁容易係容易，得一次問開問題我就回答到你問題。咁其實大家都自己每一個人咧都做得到嘅，就唔係因為我好清楚做得到，而係每一個人都做得到，而係你要相信自己係可以做得到咯。咁喺呢個好多人就話呢個世界裏邊太多邪惡啦，太多唔應該去爭鬥啦，或者係去一啲欺騙啊各方面嘅嘢，係嘅。咁問題就係話我哋迷失喺呢個世界裏邊嘅時間咧，因為呢個物質世界其實就係俾我哋機會去學識選擇好壞黑白，唔去選擇。唔好去選擇佢係好與壞，唔好一定要選擇佢男人或者女人或者唔男唔女諸如此類啦嚇，呢啲問題。咁問題就係話，我哋要點去認識我哋自己？就算我係男人好、女人好、靚仔好、靚女好、老好、後生好，乜都好。其實就係話，我哋點樣去理解我哋裏邊個心智咧？我哋自己呢個先係重點。原來我發現好得意喎。當你真係開始接觸呢樣嘢嘅時間咧，你個身體會變化，唔單止變化，連你個細胞都會變化。點解啊？因為個震動唔一樣，你個震動唔一樣，你個震動唔一樣嘅時間咧，我經常就諗起我自己玩過靈魂出體啦，門羅教我哋靈魂出體嘅時間咧，就聽住佢音樂，咁我發現我出體好震到阿媽都唔認得，咁我靈魂係跳出嚟彈咗出嚟，咁其實好得意嘅。但係嗰種震動嗰下咧，就真係都幾有趣啊！有機會大家試下你可以學就得嘅。咁所以正因為咁咧，我不斷去提醒大家分享個資訊去俾大家，去能夠去理解我哋生命嘅價值咯。咁嘅時間我都有半個鐘啦，我都講咗，得吹咗半個鐘啦嚇。臨尾啦都同大家講聲啦。咁我嚟緊呢個5月3號。就會搞一次咧，清遠黃花鎮嗰個慈祥嗰個山莊嘅一次活動嘅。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可以去同我報名啦，可以報名啦。咁我會陣間臨尾咧，我貼翻嗰個有關個報名啊，同埋個內容我貼圖俾大家嘅。咁如果有興趣咧，咁你就 WhatsApp 翻我啦，係嘛？咁呢個係基本上差唔多免費噶啦，你淨係俾2嚿水住同埋食。2日1夜，車費係各自平分，或者甚至乎你自己俾錢上去都得嘅。呢個係無人歡迎。點解咧？因為租呢個地方嘅莊主咧係願意開放，咁希望佢呢個山莊裏邊咧能夠俾更多人去經驗佢呢個磁場裏邊咧去做到一個健康啦，甚至乎療愈啦，咁有機會係冥想啦個朋友啦，咁都可以參加嘅。咁呢個就好抵啊，2嚿水即係你點都要俾翻人哋㗎，你瞓2間房，人哋都要清潔啦，係咪先？人哋要俾電啊，俾你出去沖涼，咁你喂做咗3餐咧，咁你係咪先？去到當日嘅一餐啦、晚餐啦、
中午去到就一餐食添，咁啊中午遲咗就晚餐啦，咁跟住就早餐啦，咁啊第二日嗰種最基本3餐，咁2嚿水人民幣，咁你想點？咁所以咧就試下咯，如果可以報名就去咯嚇，好嘛？咁呢個可以嘅，你咪試下有機會參加咯。咁如果我哋儲夠25人咧，我哋會租架小巴上去嘅，好嘛？咁就係啦。咁就大致係咁啦嚇，咁啊下次我哋再做一次直播啦。咁啊先多謝各位支持草星嘅朋友先，咁啊將草星嘅所講嘅、所分享嘅嘢，盡量分享出嚟啦嚇，咁都有賴大家嘅支持同成長，好嘛？多謝曬大家先，拜拜。